啲人肯定想要精油嘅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而家咧有2699個朋友喺度。你放10份咯，你放10份出嚟。有2699個朋友喺度，我問你哋而家，你哋有冇老人家？屋企有冇老人家？係，屋企有冇老人家嘅？你有老人家嘅，你話俾我知。有。你哋驚唔驚中年突然之間呢度緊嗰度緊嘅？驚。驚唔驚到無名腫某毒嘅？有嘢有紅火位咬親你嘅？你踩到啲草叢嗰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哋嘅沉香精油，我哋一瓶平時賣開幾錢啊？我哋一瓶嘅話，我哋平時係288蚊一克嘅。288蚊一克啊！你哋如果冇試過嘅，你買288蚊，但係我冇得平嘅喎，你都知道係出廠價嚟嘅，冇辦法平。平嘅都要麼就俾假嘢你嘅，要麼就溝咗嘢嘅。咁你要純嘅，可以真係用到喺我哋嘅心臟，用到喺我哋壓高嘅時候，可以搽下我哋呢個手臂，起到作用嘅，係咪？係。嗱，我哋288蚊，我哋上30份。咁如果想3克嘅朋友仔，我問你，有冇人試過我哋嘅沉香精油係3克嘅？我想諮詢下你呢個意見，因為平咧就冇得平噶啦。但係我哋有呢一個，我哋呢個係乜嘢嚟？我哋呢個係旗艦沉，冇錯，係沉香嘅一種，但係佢冇我哋白木香咁名貴。但你睇清楚，佢真係沉香嚟㗎，係旗艦沉，而且係好多年嘅樹㗎啦。咁呢一條咧出廠價就188蚊一條。我可以做個鏈接你哋買，你可以春暖花開。但係如果你哋買3克嘅，嗱，因為佢得31條嘅啫，佢俾我嗰個乜嘢，得31條，你幫我數出嚟啊，2、3、4、5、6。如果你哋買嗱180蚊係咪？如果你哋買3克嘅，阿林總你就送1條俾佢。咩啊？咪講好咗嘅咩？你加多100蚊咧，我送1條冇問題啊！然之後，我哋今晚如果我哋賣晒嘅，我哋就只能夠係上個雲香啦，就送個雲香啦，唔好意思啦。因為呢一條嗱，我咁樣，如果你肯補貼嘅話咧，我咁樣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要嘅，我補貼一個樽10蚊，其他啲你補晒佢，個180蚊。我補貼啊？嚇？880蚊啊嘛！你個屎忽，你哋想唔想升價？嗱，佢780蚊咧，788蚊咧，我哋又送一桶雲香嘅，啱唔啱？咁嗰桶雲香咧就69蚊，係，咁咧就剩咁有130蚊差價。咁因為呢條鏈太貴啦，呢條係真正嘅旗艦啊，你可以睇睇，然之後我叫佢送咗俾你。你要雲香嘅，我做個 SKU 俾你好唔好？我做2個連接，我而家做2個連接，我就按翻788蚊3克。然之後送呢條嘢，唔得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喎，我哋以前嗰個雲香嘅香爐都係88蚊嘅啫喎，但係未試過180蚊嘅喎。我送多個樽俾你哋，我送咗個樽俾你哋，個樽我補嘅，嗰31份就等於我蝕咗300蚊。咁你31份你就當送俾我嘅過年禮。你呢個你已經差咗92蚊嘅差價㗎啦。差咗92蚊。你過來嗰時已經我話俾你知，隨便一個品牌方送俾我都唔止你2000蚊。過年你來之前講好，大家講好888蚊嘅。唔好講呢啲嘢啦。我仲想問一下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有冇人用過我嘅沉香精油嘅？你連上嚟，我送份禮物俾你。有，我用過，我上次呢度就生得超大粒個豆，然之後我就滴咗一少少精油，跟住捽咗。有冇用過嘅？你用過嘅，我送份禮物俾你，我送1支嘅呢個嘢俾你嚇，呢1支。